咁啊，今日啊，好友 Sammy 嘅生日啦，正嘅生日，咁會唔會又諗住同阿賭上啊，都同佢慶祝下生日咁樣？上個星期已經同阿 Sammy 同阿賭上食咗飯慶祝咗佢生日啦。咁就我今日都有短信佢啦，祝佢生日快樂。最近都喺社交網站度啊，即係讚揚啊張家朗為我哋攞咗金牌啦。咁、那個 post 都有七萬幾個 like 喎。咁其實有冇諗過可能即係可能將佢嘅故事，即係咁多人關注，將佢故事搬上大銀幕咁樣咧？我覺得咩戲咩題材都好啦，好似最近有一部《媽媽的神奇小子》都係啦。咁啊，最緊要睇翻個嗰個人物本身個所謂嘅一切啦，背景又好啊，成長又好啊。咁但係最緊要都係導演同編劇嘅佢哋自己嘅諗法。咁啊，當然咧個好嘅題材係要發掘嘅咯。